大家好啊！日頭咧，阿冬菇就走咗去飲茶。老實講，飲茶呢樣嘢咧真係一個魔力嚟嘅。第一又可以開會，第二可以大大聲聲咁，所以飲茶真係好方便嘅。但係就係因為咁啦，晏晝飲完茶之後，今日翻到嚟咧，晚餐都唔使點食咯。我食完個 yogurt 之後，不如揾啲甜品吔下啦。但係又夜咯，個人有啲懶啦。咁點呢？嗱，我而家介紹一個呢，即係我都幾欣賞嘅一個甜品。我而家見到嗰啲即係嗰啲10蚊店呢，其實佢有得賣嘅。咁睇到個台面係啲咩呢？咁樣嗱，呢度咁樣就可以做甜品啦。冇錯，我哋今晚就係嚟玩呢一沓嘅日式。呢啲叫咩？日式年糕咁樣。日式年糕呢就好鬼慳人食嘅。咁一般嚟講呢，你呢一包嘢裏邊呢，咁其實就一嚿年糕。咁你嗰一嚿年糕蒸又唔係，煎又唔係，烚又唔係，但係一陣話你聽。OK， 嗱，你去到呢啲呢10蚊店呢，就好多時呢，而家有呢啲咁一包包呢，就係呢隻叫做豆粉啊。即係黃豆粉啊！佢哋嘅黃豆粉呢，其實如果你看佢呢，就好鬼香嘅，但係你就咁食呢，你都好 OK 嘅。咁呢啲咁嘅黃豆粉呢，以往呢，佢係一包咁你可能食完一次，咁你就將佢可能收埋佢，咁又唔知幾時先再食㗎啦咁樣。但係而家有啲呢，就係一次性用品啦，係冇錯，呢啲就叫一次性用品，即係一包搞掂你咯。你食剩咗佢咪〜掉佢咯，個 portion 又唔多，就啱啱好咧，夠你即係整個甜品，應該夠 cover 㗎啦。如果你即係多都唔會多好多。嗱，個標題就係噔噔噔噔，係啦，呢啲就係叫做啤牌式嘅日式年糕啦。嗱，好正㗎，因為你係唔需要煲㗎，掉落到去啲熱水嗰度。即係俾少少時間佢啦，咁樣嗱。今晚嚟講，咁鬼攰，咁我都要即係我唔係好想開煮食爐啊。即不過咁如果你係煮咧，係會好啲嘅。咁但係如果你懶到好似我咁出晒汁咁樣，你就揾啲熱水咧就渌一渌佢。咁你其實掟開佢咧嗱，如果唔係好似我咁要拍片嘅話咧，你根本就咪鬼理佢。你就即係由佢喺度浸到佢咧，即係淋晒，或者你行出去斟杯水啊，或者睇下少少電視啊，咁行翻轉頭咧，咁佢基本上都淋 Q 晒㗎啦。嗱，你睇下佢都幾快㗎喎，水一定要夠熱。咁我第一塊嚟講咧，咁我啲水係好夠熱啦。咁一倒落去，咁其實佢就真係淋晒㗎啦，就係唔使煮嗱。所以咧呢一隻咁嘅嘢咧，你即係得閒咧，你去到啲10蚊店咧見到咧，你就唔好放過佢啦。因為嗱聲咧整翻個即係日式嘅煙煙韌韌嘅甜品咧，你會 work 㗎。嗱，話明甜品啦，少少砂糖都要落㗎。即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真係咩都冇，唔係幾好食嘅。好啦，落完呢個砂糖之後，我仲落啲乜嘢嘢咧？冇錯啦，就係我最中意嘅 cocoa powder 啦 ，cocoa powder，係唔係 cocoa powder？呢個係朱古力粉嚟嘅。咁呢啲朱古力粉咧，你一定要咧，即係喺個廚房裏面咧必備嘅，因為做甜品又得啊，加落咖啡度都會 OK 啊。咁有陣時即係整 cake 啊，咁你整完個 cream 啊，加埋佢落去咧，咁咪朱古力 cream 咯。OK，嗱咁我今晚咧就即係懶咗少少啦，就呢度懟埋落去咧，咁我第二塊嚟講咧，佢就唔夠熱啦啲水，咁所以咧佢就冇咁容易淋啦。咁所以你一陣睇到我咧就係，即係浸咗好耐，咁佢都唔夠淋咁。所以其實可能咧要換個烹熱水，咁你會好少少嘅。但 anyway 啦，咁我都係即係求鬼奇，咁我都攞咗嚟即係 cover 咗佢上邊，就做埋個甜品嘅。嗱，呢個咁嘅年糕呢，即係呢啲咁嘅薄嘅呢啲啤牌年糕呢，你唔好諗住一定係要做甜品嘅喎。其實你鹹甜都可以 work 嘅喎。咁我見到有啲韓國仔呢，直情浸腍咗佢就掉落去煎蛋，即係咁跟住就連埋啲蛋一齊食。咁我唔係好中意食煎蛋嘅，我覺得真係揾唔到嘢食先走去食煎蛋嘅，即係我係指即係煎發爛咗嘅蛋，我唔係太中意。我個人都
就算食蛋咧，我中意食即係嗰啲叫做sunny egg 啊，即係有一個太陽蛋咁樣。嗱，anyway 啦，咁樣咳完咧，咁啊你吔得㗎啦。咁呢個真係好簡單啦。但係咧，如果你多少少時間咧浸腍啲咧，佢就會好食啲嘅。嗱，另外一樣嘢就係米紙啦。米紙就百搭嘅。嗱，米紙又係揾啲熱水咧淥一淥佢啦，咁就永遠都係出場咧就冇得輸嘅。嗱，咁嘅甜品你夜晚即係你見我撈教咁，都係可以 enjoy 㗎。咁下次再傾過啦，拜拜。